早晨啊，啱啱就而家出去，咁咧天色咧好似好咗少少，咁而家咧就會去返尋日都會去嘅直島，係啦。不過今次咧就只係佢係一個中轉站嘅啫。其實我哋最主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叫犬島嘅地方。嚟到直島啦，咁而家好似啲嘢都未開咁樣，買船飛嗰啲係啦，而家都尚算就係太早啊，係啊，咁去周圍附近嗰度睇一睇，有冇啲乜嘢其他嘢可以做。如果你係去犬島嘅話呢，喺豐島嘅時候千祈唔好落船。當大家聽到犬島呢個名嘅時候，你會聯想到啲咩？我諗大家第一時間都會諗起狗。如果你係愛犬之人，帶住咁嘅心態去嘅話，呢個島可能會令你失望，因為島上面一隻狗都冇，至少我去嗰時見唔到。呢個島名嘅由來要翻去差唔多1100年前日本嘅平安時代，有一位官員開始講起。呢位被人尊稱為學問之神，佢憑實力喺公元901年升咗職做右大臣嘅菅原道真。正所謂樹大招風，招來疾到，佢俾另一位同事左大臣嘅藤原時平屈佢謀朝篡位，最後仲俾人燉咗冬菇。流放咗去九州嘅大佐府做大佐權帥，傳說係喺流放途中遇到風暴，隔船去到溶溶爛爛之際，聽到狗吠聲引導上島得救，而呢個島就係犬島啦。時間再去到近代17世紀，日本開始盛行採石業，犬島喺1909年興建咗銅嘅冶煉廠。經過時移世易，隨住高度發展過後，工程需求都開始減少，加上成本高昂同埋法規收緊等等嘅原因，採石業都開始式微。10年後1919年，犬島間冶煉廠仲執埋，犬島居民嘅人數由曾經最高峰超過3000人，因為冶煉廠關閉之後，而家剩翻1%。再翻去近啲嘅大約1990年，犬島嘅醫療廢料處理場俾人揭發咗，培樂新公司理事長福武總一郎決定收購呢一塊土地保存遺跡，將直島計劃嘅成功apply落犬島度，將冶煉廠改成為美術館，將藝術結合呢段工業發展史，為犬島寫下新嘅篇章。終於嚟到犬島啦，而家天氣好好啊，好曬，係啊。咁差唔多4個鐘由高松嚟嘅話，所以咧呢一個咧係第一班嘅船嚟嘅。如果你係喺岡山嚟嘅話咧，咁就其實係好近嘅啫。一落船咧都要攞咗個整理券先，跟住然後去俾錢咁樣，即係得1點同埋得3點幾嘅啫。咁我揀呢一個保險啲啦。買完船飛啦，咁正式就開始今日行程啦。咁而家咧就行緊去嗰個美術館嗰度，睇下可唔可以入到去影一啲即係嗰個煙囪嘅相咁。又到咗暴露年齡系列。喺我行緊呢一段路嘅時間呢，就令我諗翻起 Windows 唔知幾多年嘅版本嘅 Screen Saver 定係一隻遊戲咁樣。呢度呢就係個入口啦。呢度呢全部都係啲石砌出嚟，好靚，好 raw， 好粗獷。佢將一個製煉廠變咗做一個美術館咁樣，室入邊咧就唔俾影相嘅，但係咧佢話美食，佢頭先咧一入到去一間好黑嘅房，不過就唔係全黑嘅，咁咧佢就不斷有啲鏡咧喺度折射，你向前邊咧佢就會折射咗個海嘅圖案，然後你望後邊咧就會折射佢本身一入嚟咧 set 咗一個 screen 係一個火球嘅熒幕咁樣。
咁佢嗰段反射嘅話咧，咁你向前就只會睇到個海，向後就睇到個火球，咁不斷咁行，係咁行完出嚟之後咧，就入咗一個好似一少少哈利波特嘅世界，佢就分散晒好多嘢，係啊，將佢個廠，譬如話有啲門啊嗰啲咧，就拆晒一件一件咁樣咧，跟住就吊住上去咁樣。咁有一個拆件咧，就拆咗個馬桶，咁你就會諗起，即係佢就好似 Duchamp 咁樣擺翻調轉個馬桶咁樣擺，係咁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彩蛋。咁跟住咧，然後咧我就去行一段路啦，咁就係睇翻嗰啲煙通啊嗰啲，咁啊大概2至30分鐘咁樣。好，咁我哋開始起行啦。哇！好震撼！我一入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好震撼。呢一度好似有教堂咁啊，但係呢一個係一個製電廠嚟嘅。應該呢條路咧就係離開呢一度嘅。咁其實呢一度咧就好易行嘅啫。咁就落山嗰時少少係冇石級咁樣嘅啫。咁但係啲路都尚算平坦，即係你踩住啲石啊，咁其實都好易過到。咁而家咧離開呢一度咧，咁就再去第二度啦。咁我攞咗呢張單張啦，基本上我而家咧都跟住去嗰個行噶啦。好中意又係俾書包嘅感覺。咁而家咧應該就係上去呢一度咧睇其中一件 artwork。呢個藝術作品分為2部分，分別係室內同埋室外。室內就整咗一個植物嘅雕塑，我自己呢一度咧就諗起藤蔓咁樣，佢慢慢咁樣延伸出去，又令我聯想起一啲泡泡咁樣啦，越發越大。而室外嘅雕塑咧就係一啲動物，呢個作品應該表達緊犬島裏邊嘅植物點樣同動物融為一體。而家咧我哋就會睇第2件嘅 Art House 嘅展品啦。係一個切石嘅一個人嘅屋企啦，係啦，咁佢會有自己傳承一啲徒弟啊嗰啲咁樣。咁當然而家咧就要用機器取代啦，就唔需要由人手去切割嗰啲石頭咁樣。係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咧就喺裏邊整咗啲 artwork，咁啊去紀念翻其實係有人去切割呢一個石頭嘅呢一樣嘢咁嘛。要提醒大家呢一個地方啦，犬島其實有極多蜜蜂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你驚蜜蜂咧就小心啲啦。對付蜜蜂一個方法咧就係唔好理佢，你唔好跑，同啲狗嗰度係一樣嘅。不過去到呢個展品啦，呢個 artwork 咧係整咗好多唔同嘅 contact lens 咧咁樣擺入去，其實好似啲水珠咁樣，跟住再加個玻璃嘅反射啦，咁啊有無限嘅水珠。好多時呢啲 art piece 咧，而家咁樣影出嚟咧，同睇咧係唔同。入到嚟一間屋度啊，已經係廢棄嘅屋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呢個 art，哇！你喺度講嘢咧係有回音㗎。Hello，係完全唔同㗎。係啊，呢個展品唔係睇嘅，即係如果咧有啲人喺度做一啲 performance 啊咁樣，或者玩啲聲波啊嗰啲，一定會勁正。出到去咧就會好似睇到頭先個 contact lens 個作品一樣啦。係啊，咁你會係有啲 bubble 咁樣嘅形狀喺度。咁樣咧，你兜圈嘅時候咧，你一直都揾緊個入口，究竟有冇得入嘅咧？咁樣係啊，咁其實頭先就係入咗去咁樣去嘗試咁樣，
呢個作品咧係入去玩嘅，係啊，一定要玩，唔好淨係齋睇。好慘啊！發現咗隻蜜蜂咧 trap 咗喺度啊！咁繼續行上去少少，咁啊睇第二啲 outwork。呢度咧又係有回音啊，係啊。呢一個咧叫 artist 啊，或者呢個建築家叫梅島和世咁樣。佢做嘅 outwork 咧，其實頭先都係有回音，係啊。佢下邊地下咧，又係一啲光，係即係佢上邊有啲窿啦，咁下邊有啲光咧打翻落嚟。到咗經過呢一個咧，就係岡山市立犬島自然之家咁啊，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呢個位咧喺度打機咧嘅 Left 4 Dead 嗰啲 feel 啊嘛，佢明明咧其實呢一度咧係開放緊，但係佢好似冇人咁啊。不過咧犬島咧都係一個算一個唔係咁 popular 嘅島嚟嘅，即係 compare with 譬如話直島啊、豐島啊、小豆島啊嗰啲咁樣。呢一個咧就少人咧睇咧。其實幾正，犬島咧就盛產花崗岩啊，咁所以咧就好多都係用石啊、木啊嗰啲嚟整，好好啊！呢一度佢有啲設施咧，俾你哋可以借嚟玩。因為咧，你其實見到出邊咧，頭先嗰個咁大塊空地咧，其實係好好用。呢一度咧其實就冇乜嘢睇嘅，咁而家咧就跟翻藝術節嗰度嗰啲嘅展品嘅方向咧，就繼續行啦。呢一度有個 outwork 啊，咁呢一度咧應該係入去一個 garden 嗰度嘅，係啊，見到好多嘅花花草草啊。原來唔係雞蹄嚟嘅，原來係有部機擺喺度。我諗應該都係嚇走嘛啲動物啊，嗰啲咁樣嘅目的嚟嘅。Oh shit！ 唔撚係啊，呢度真係啊，有好多雞喺度啊。Oh shit！ 原來唔係播㗎。咁不知不覺咧，已經行到去呢件 artwork 嗰度啦。呢件 artwork 咧，其實係一個 bench 嚟嘅，可以俾人咧欣賞個海景。我想講咧，呢度咧真係靚到唔捨得走啊！好感動啊！見到呢一個海好靚，然後咧好似有啲發光嘅鑽石喺度咁樣，哇，係有啲眼濕濕啊！好靚呢一度真係，不過係啦，都要走啦，係啦，咁都要睇第二個展品。呢個展品咧叫做 Self Journey with Flowers and Light 啊，係啦，咁 flowers 就係佢喺話 bench 嗰度嗰啲花花啦。咁而 light 咧，我估應該咧，佢係想表達緊咧嗰啲好似鑽石咁樣嘅水嘅，佢有啲反射咁樣。呢個係一個 self journey 嘅，因為你真係一個人坐喺度咧，你會感受到嗰個自然嗰個美麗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行翻出去，咁啊睇埋應該剩餘2個嘅展品，係啦，咁睇下應該有冇時間咧。咁啊，可能喺呢度食個飯先。咁頭先個 artwork 咧，佢就唔俾影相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描述下大概有啲乜嘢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係應該用木整嘅，
係啦，咁啊整咗唔同花啊嗰啲咁樣嘅，咁你又有唔同顏色啊嗰啲咁樣，就係有個加德嗰個作品咧，其實就好似即係而家嗰度咧，佢就 replicate 翻嗰樣嘢，不過佢嗰啲花咧就唔係生長得好茂盛啊嗰啲咁樣，咁係形容一個即係凋謝嘅狀態咁樣嘅。呢度有間 cafe 喎，係啊，睇嗰啲個 menu 好似唔錯，咁啊入去睇一睇，食個嘢休息下先。咁咧我就嗌咗呢幾樣嘢食啦，係啊。咁首先係個沙律啦，呢一個就係蘑菇 squid 嘅沙律，係啊，唔記得 squid 係咩？跟住然後咧就呢杯 Earl Grey 咁樣。咁其實咧係呢一個有得加大，不過就唔加大啦，因為我想試下佢嘅 dessert。好，咁食完啦。咁首先個沙律咧，佢又唔係用平時啲沙律醬，佢就用醬油啊。咁一開始咧嗰啲菜好青，咁但係我又好中意呢種青。咁到個 pasta 咧，嗰啲番茄咧可能真係新鮮番茄，就唔似有啲番茄醬咁樣。咁但係就唔會話好酸咁樣。咁至於杯茶咧，好濃，咁啊亦都係非常香咁樣啦。咁但係濃咧又唔會苦得滯啊嘛。咁而家食晒啦，我就係叫咗個甜品，咁就係芒果豆腐嘅雪糕。不過個 topping 係咩嚟嘅咧？等我試下先。紅莓嚟嘅。咁店裏邊咧，因為太多人啦，咁我費事咁大聲講嘢，咁所以出咗嚟先講。咁個雪糕咧，其實都係幾唔錯。你首先擺入口嗰時咧，佢就係一個芒果味，跟住咧，然後咧溶咗喺個口入邊咧，就有豆腐味。咁呢一個變化層次咧，其實幾特別嘅。咁但係咧個味咧其實偏淡嘅，係啦，佢上邊有啲紅莓嘅 topping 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多咗嘅。咁有興趣到時自己可以嚟呢一度去試下啦。咁我哋咧就睇埋剩餘嗰兩個嘅 artwork 啦，到去咧就係間 artwork 係啦。咁其實同嗰間 cafe 咧幾步嘅啫。啲佛鏡嗰度咧揾下，咁咧你望緊杯細鏡咧，除咗呢塊咧，你其實可以拉入埋去其他鏡，好似一個時空隧道咁樣。你而家影出嚟啦，係好似一個時空隧道咁樣，好得意喎！呢件片好得意，好慘啊！呢度有隻蜜蜂 trap 住啊喺呢一度，希望佢可以逃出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行翻呢個出邊咧，就去睇最後一件展品啦。我喺頭先呢一度啦，對面嗰度啦，行過嚟啦，咁其實都已經俾呢一個 artwork 咧，真係叫我吸引住噶啦。咁佢俾我嘅感覺咧，唔知點解啊，好似食人花咁，即係你見到啦，嗰度有幾個口咁樣，係啦，好似食人花咁樣打開咁樣。咁呢個係幾歡樂嘅，係啦。如果呢一度咧加埋啲遊樂設施啦，因為呢度咧其實都係空地嚟嘅啫。即係如果呢度加建啲遊樂設施咧，咁就會好歡樂啦成件事。犬島咧俾我感覺咧，其實都係幾驚喜嘅，因為事前咧其實都真係冇 plan 過。我尋晚叫做睇過下，咁我見到應該可以玩晒喎，咁樣係啦。如果我坐第一班船去，跟住然後咧就係最尾嗰班船翻。呢一個暫時啦，我覺得最 calm、最舒服嘅一個島，係啊，咁亦都係好喜出望外嘅一樣嘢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係啦，我呢一個島係極度推薦，自己一個人嚟，有啲咩唔開心嘅話，嚟呢一度 calm down自己嘅話，係非常好嘅一個機會。係啊，我覺得呢一個係非常值得嚟嘅一個島。
實已經要即刻過去買飛咧，翻去高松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又會滯留到7.9啊！唉，仆街，真係講中，係啊，就真係滿咗船。咁但係算啦，當係咩咯？當係今日睇嗰個資料館咯，尋日冇睇咁咪今日睇埋咯，係啊。咁係咯，又係7.9啦，依家又揾下睇下有啲咩嘢食啊咁啊！而家現場係一片混亂，好多人都好似我咁買咗5點鐘嘅船飛，但係因為滿咗船啦，所以上唔到。最後咧係可以退翻船飛嘅。再嚟資料館咧都係 close 咗嘅。咁我哋都係乖乖地翻去嗰度等船飛啦。喺直島 cafe 咧，即係食啲嘢啦。呢個咧應該就係燒汁炸雞飯，佢寫住江山2個字嘅有。咁唔知有冇牛仔啊？我想講咧個飯差，我完全唔知道咧佢食緊雞嚟嘅，即係唔關啲炸漿多事，炸漿多咧都算啦。咁但係佢啲雞咧，你咬落去咧，你完全 feel 唔到有啲肉絲啊，嗰啲肉啊喺度咁樣嘅，即係你個炸漿同埋佢嗰個雞嗰個狀態咧係一 Q 樣，係飯咧就爛啦，係啊，即係唔係粒粒分明啦，即係我 expect 到日本米嘅都係粒粒分明咁樣啦，即係呢個連香港嘅 standard 啊都未做得到，哇，極度失望，仲要990 yen。好貴啊！即係呢餐唔 Q 值啊，差啊係。It's the biggest piece of dog shit。即係我諗可能仲差過我第一日喺東京食酒店嗰一餐，係啊，即係酒店嗰一餐，有啲嘢可以都 OK 啦，係啊，可以接受得到咁樣。咁但係呢一餐飯純粹係頂住肚咁樣，諗住食少少嘢，唉。即係我係冇乜期望啫，但係我唔會 expect 到係期望係差。即係你俾翻少少肉我都好啊，炸漿多都預撚咗啦。唉，算唔撚講。哇，多個人到啊，排到多過尋日啊，要排埋出邊啊，低能。咁我就喺呢度排。開埋排緊隊嗰時咧，聽到一個突發狀況，佢就話只係剩翻少量嘅船飛。哇！單身狗嘅好處啊，最後一張咧去高松嘅飛咧都可以俾我買到，用單身嚟證明我嘅實力嘅就可以買到最後一張飛，真係好戲劇性。本身諗住5點半早咗翻嚟實買到啦，可以搭到5點半啦，點知搭唔到。之後跟住又要買飛，買7.9啦，咁照買啦，咁樣滯留啦，係啦，又睇唔到嗰個最後嗰個資料館，係啦，咁但係都好好彩咁樣啦，唔好意思，就係咁，我呢個日本之旅就係咁幸運。幾經波折，終於翻到嚟高松啦。其實同尋日一樣啫，尋日都係搭呢一班船走咁樣，只不過今日就驚險啲嘅，係啦，咁冇乜嘢噶啦，係啦，咁聽日就係去豐島啦，咁翻去應該話嘢都唔知食唔食啦，可能唔食嘢啦，其實都唔係話好肚餓咁樣，咁所以就直接翻去咁樣就預備聽日啦。我而家應該聽日見啦，因為我唔想好似尋日咁樣有突發嘢咧。咩沖涼啊，乜乜七七嗰啲咁樣，係啦，咁係啦，聽日見啦。